咧係着重咧喺嗰個家長嗰個價值觀嗰度去處理嚇，而且咧仲係由一步步由基層開始，由佢個人嗰個成長啊，或者嗰個方面逐步咧，令到家長咧去慢慢去調適佢嘅價值觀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家長計劃係好唔同喎，咁所以我就嘗試去參加。觀感咧係有呢個疑問嘅，但係當佢哋勇敢地去踏入嘅時候咧，佢哋覺得係非常之享受嚇。呢3年嘅裏邊咧，佢哋唔同嘅嗰個嘅譬如例如嘅工作坊啊或者講座咧，佢哋都係得着咗好多嚇。佢哋反而仲係覺得3年真係時間好快過嚇，就學到好多嘢。咁我覺得技巧咧可以會有時唔純熟，可能會忘記，但係嗰個嘅價值觀嗰個內化咧係終身受用嚇。咁嗰啲家長嗰個處理咧，我覺得係反而仲陪伴佢，等佢更漫長嗰育兒路裏邊咧，更加幫到佢。好似我有2個家長啦，佢哋其中就有一位咧，就係成日都諗住幫佢小朋友就提升佢哋去尖子啦，咁用好多嘅課程啊，坊間好多嘅情況，讓小朋友去學習啊咁樣。咁另一個家長咧就覺得我育兒真係好重擔，責任好重，好辛苦，好有壓力咁但係咧經過呢一個嘅心繫家庭嘅家長教育計劃之後咧，反而咧尖子嗰個家長咧會覺得，原來我唔應該咁樣睇，去改觀晒。佢就放開就睇翻佢小朋友，順翻佢小朋友嘅能力而去處理，係不一樣啦已經。咁另外一個家長咧，好重擔嘅家長咧，反而咧佢釋放咗好多嚇，佢知道，因為知道自己嘅位份係啲乜嘢，同個小朋友嘅關係係啲乜嘢嚇，佢哋係要享受呢一個嘅育兒嘅過程。佢有小朋友成為媽媽咧係一個福氣嚟嘅，所以咧佢直情嗰個壓力咧直情放鬆咗好多，同埋好享受。所以呢個2個就好唔同。經過呢個嘅心繫家庭嘅家長嘅計劃之後咧，佢哋真係得着咗好多，改變咗佢哋2個。唔單止改變呢2個嘅家長，係改變咗2個家庭。